冇先廣告。Hello 大家好啦，我係Yuna。今日咧就想抽獎嘅，抽咩獎就係講宣傳活動第一集俾我抽獎嘅係邊？俾我宣傳嘅人係邊個啦？咁我哋事不宜遲開始啦。咁第一個係邊個咧？咁我哋睇下先，係 Anna 噶。咁 Anna 就會俾我第一個宣傳嘅。咁第二個咧？咁我哋就睇下第二個係邊個啦。第二個係 Yuna， 唔係我個 Yuna 啊，係啊，黐咗線。第三個 Q 獎啦，係。第四個係邊個咧？係小月，係啦，恭喜啦。第五個係 Hey Love， 係啦。第六個係係咪係啦？一個就係呢個啦 ，Love Squishy， 係啦 ，Love Squishy。咁第一個咧，首先係第二個係 Yuna， 第三個係 Q 獎，咁第四個就係小月啦，咁第五個就係希嘅，第六個就係 Love Squishy 啦。咁係啦，今日嘅時間差唔多，中意呢條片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， 我拍完呢條片就會俾大家去宣傳㗎啦，係啦。因為始終儲唔到名額，希望大家都遲早都會拍翻嗰幾個啦。係啦，今日時間嚟到差唔多，中意呢條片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啦。